好，李偉健生，大家好。今日多謝我哋嘅學員啊，Dicky 係咪 Dicky 咁多謝你出鏡去證實呢個事實。係啦。咁今日第幾堂啊，Dicky？今日第四堂。第四堂。我哋就睇翻佢咧，你部手機咧，佢嗰陣時咧，佢上第二堂嗰陣時佢影咗嘅喎。我哋睇翻個磅數先。佢上第二堂嗰陣時，你減咗幾多磅啊？減咗2-3磅係2-3磅。咁應該係238度。係啦。咁今日咧？今日咧第四堂啦。即係去到第225。喂，已經去到25咯喎。係啊。即係減咗12-13磅咯喎。係啊。咁樣減咗12-13磅，所以咧阿 Dicky，我邀請阿 Dicky 去證實呢個事實咯。咁都好多謝 Dicky 先，但係 Dicky 點解咁願意去出鏡多謝翻，即係證實翻呢件事咧？其實因為都想俾多啲人知道呢一度係真係健身，即係幫到人哋減肥。Dicky 咧再幫你減多20零磅啊咁樣咯。好啊，好啊。我首先都好多謝你先，多謝真係好多謝先，因為我哋啲學員好好啊，即係真係好好，對我好好，即係肯出鏡啊，去證實呢個事實，我真係非常感激佢哋，因為真人真事係要你真係做到嘢，人哋先幫你。多謝你。多謝 Dicky。多謝 Dicky。